好，又係我卓瑩。今日係年初三，我之前同大家講過，爸爸送咗好多冒險樂園金幣俾我，所以我今日就嚟到呢一個商場嗰個冒險樂園嗰度玩啦。哇！咁快就上到嚟4樓啦，我哋一齊去玩咯！掟彩虹係我最中意玩嘅，我哋而家一齊玩啦！應該係雜界，我哋繼續拋啦！中咗 P， 唔係 G 嚟嘅 G， 哇！綠色綠色。我中咗綠色啊！我哋中咗500飛啊！白色中咗白色，咩都冇啊！得嘅。我今日玩咗一陣陣，就已經有680張飛啦。我哋而家去其他地方嗰度再睇哦。嚟啊！玩呢一個啊！好啦，我哋3、2、1，開始夾啦！我哋應該冇收穫，仲以為有添。我哋再嚟啊！希望我哋有收穫啦！哎呀，都係冇喎。再嚟啊！我哋夾呢一個啊！坐咗喺度啊！3次就中咗啦！好，檢查下有冇問題先。3次就中啦！我而家咧就玩夾熊仔餅或者杯麵，咁我而家就夾呢一個杯麵啦。預備開始！一次過有3個啊 ！Oh my god！ 哇，仲有一個咧！一次過2個，哇，犀利喎！第3個原來卡住咗。好啦，我哋再嚟啦。熊仔餅，鬆咗都仲夾到啊！我哋都起碼有收穫，過嚟啊！我哋而家就夾邊一包薯片好咧？呢一包啦。
有香辣啦，我們要抽啊！香辣薯片。我哋而家翻返去掟彩虹啦。我哋總共玩咗2彎，咁呢，我就中咗1020張飛。講個秘密同你哋講啦，其實呢，我覺得呢，呢一間嗰間好難嘅，因為嗰啲白色位勁多嘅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嚟呢間掟彩虹啊！但係夾公仔嘅話就好多啦，因為夾公仔勁容易啊！咁咧，我而家咧就要將呢啲飛入落張卡嗰度，遲啲就去其他地方嗰度換嗰啲禮物。因為之前咧我咧就睇中咗個筆盒嘅喺荃灣，但係咧而家呢一度冇我想要嗰個筆盒，所以我就儲到去下次再去嗰度嘅時候，我先再玩。我哋去完玩，梗係嚟食翻杯雪糕啦！過嚟啊！呢一度有 lemon sorbet、曲奇朱古力雪糕、士多啤梨芝士餅雪糕，跟住仲有芒果雪包，仲有雲呢拿焦糖朱古力蛋糕餅。有勁多啊！等我諗下食咩好先。有埋呢一個，我好想食啊！最後咧，我就揀咗芒果同埋檸檬 sorbet 啊！我唔講先啦，我要翻去座位食啦。